好，前面藍色嘅建築物就係漫雪匯冰雪樂園啊，係珠海嘅第一個室內滑雪場嚟噶。我同姐姐都係第一次滑雪，所以一嚟到就急住行去買飛啦。啊，提一提，買飛要出示證件噶。呢度嘅玩樂項目分為如雪同埋滑雪，場地會提供基本嘅滑雪裝備俾我哋。因為我哋未玩過，我哋就聘請咗教練教我哋點樣玩滑雪。呢度呢係憑卡入場嘅，而走嘅時候就要入卡出閘啦。入到去可以先去蛋殼優品租隻手套同埋護具，之後可以去物品寄存區嗰度放好隨身物品，再跟住呢5部曲去攞滑雪嘅裝備。其實排隊去攞同埋着齊裝備都用咗相當多嘅時間㗎，所以如果想玩得輕鬆啲，可以考慮買貴啲但係唔限時嘅飛㗎。行得着埋件雪褸就可以入去啦。場館嘅左面就係如雪區，我哋一陣間就會過去睇下嘅，而右面就係滑雪區啦。依家要聽教練講解滑雪嘅技巧啊，例如點樣踩入去滑雪板、移動啦，遇到危險嗰陣可以做咩呢？仲有點樣減速等等。跟住我哋2個就沿住左邊嘅電梯上去初級滑道，而滑雪高手呢，就可以用右面嘅電梯去難度較高嘅中級滑道啦。由於今日都多人，我哋等緊滑落去嘅時候都有摸下啲人造雪，雖然唔係真嘅雪，我同姐姐都玩得好投入啊！細佬，到我哋啦！耶！終於可以滑雪啦！因為我哋只係第一次玩，教練都小心翼翼咁樣帶住我哋。佢叫我哋捉住雪杖，先滑一陣，再減速，再慢慢咁樣滑落去。我覺得有教練陪住滑雪，可以快啲上手㗎。如果你哋都係第一次，我就建議你哋請教練啦。佢哋呢係按小時收費㗎。再滑嘅時候，教練冇再遞雪杖，只係近距離咁指導我哋，叫我同姐姐自己試下滑落去。細佬，做乜攞雪掟我啊？同你玩下啫嘛。滑多2次之後，教練就放手俾我哋自己滑落去啦。而佢呢，就喺旁邊幫我哋拍片。我覺得呢，識得減速同埋轉彎都好緊要㗎，因為間中都要避開其他人。滑雪都幾好玩㗎，細佬你覺得呢？直頭正啦！滑落去又快又刺激，下次嚟珠海都要再玩啦。教練話呢，如果已經控制到雙板，之後就可以試下玩單板咯。玩到咁上下，我哋呢就去咗如雪區嗰邊睇下。除咗可以同大雪人、北極熊等等影下相之外，你哋仲可以入去冰屋睇下㗎，感覺都幾得意㗎。咦，係聖誕老人啊！送咗咁多年禮物俾我哋，過去同佢打下招呼咯。哇，有架冰雕馬車啊，仲有冰雕城堡添啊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行下行下，呢度都有好多嘅打卡位㗎。如果你哋中意影相，咁就啱晒啦。如果有買如雪票嘅，可以玩埋雪上飛碟、雪上單車同埋冰川滑道㗎。姐姐，臨走之前過嚟感受下飄雪先啦，拜拜。